啊嘛，你哋啱啱喺現場噶嘛，見到我佢截圖噶嘛，會見到你截圖啊，繼續上山。嗰陣時係你哋未出現佢截圖嘅喺呢度，跟住我就唔見咗個電腦啦，得唔得？你點解喺後邊啊？你喺嗰度先揾到我，唔記得？咁咪係咯，我喺呢度唔見咗個電腦啊嘛，而家係。咁我個電腦去咗邊啊？我點知啊？我懷疑佢係賊啊！你睇下鬼鬼祟祟，唔係佢唔截我點解？應該截停我啊！除咗佢你佬會截邊我啊！咁咪點啊？咁我點解唔見咗啊？佢唔係佢拍我膊頭嗰陣啊！我唔知啊！咁佢拍我膊頭做乜嘢啊？同佢啱啦！我同佢三唔識七，佢咪偷鳩我嘢咯？咩嘢啊？為咩嚟啊？俾咩警告？有咩機會？佢偷我電腦啊！你而家拉佢啊！偷我電腦嗰啲人又唔拉，貴你佬你哋又唔拉，你哋做乜嘢啊？揾到啦！貴你佬兩個黑衫㗎！我翻呢度做乜嘢啊？我翻嚟啊！偷我電腦啊！轉咗俾嗰個人，嗰個人再轉咗上次班手嘅啦，嗰部電腦好貴啊，5000蚊㗎。班仆街屌你，咪夾撚埋搞鳩我，屌你老母攞我部電腦！